佢原來係咁嘅。隔離嗰條隊啲車咧就上晒嚟，喺嗰度排住隊。咁工作人員就會指引你上去啦，好似呢個車咁樣，一路上一路上。而家呢個時間咧11:47，咁啊計劃11:50開船，先頭個船咧已經係響咗0㗎啦。咁多人嘅喎，有啲人咧佢會俾條車匙，應該係佢哋嘅人開上去攞車，係嘛？好麻煩啊，其實。邊度？係啊。4蚊啊！可能。你有冇咁平嘅凍檸茶？估應該呢個係16蚊嘅，我估嘅咋，我真係唔知啊！我仲有呢兩個，呢兩個就都係8蚊。呢度我知啊，佢疏導唔使理佢啦。係我哋跟導航嘅。係啊，跟導航啊，唔理啊。陣間走咗。錯咗就等下班船啦，嚇。呢邊唯一一棟高層住宅，成個城市啊最高呢棟。嗰啲椰子樹吹到東歪西倒咁，都係賣啲咩金屬鋼材嗰啲嘢。輪胎，關於汽車，城鎮啊！啊，真係同湛江差好遠，係咩維也納咁樣。開始有啲酒店。3部粵 A，你咁驚咧？預約過去。喺木蘭大道繼續直行11公里。木蘭大道。哇！琴晚就係諗住嚟呢度揾間酒店，好在啫。係啊，因為都冇過。寧願住喺湛江，朝頭早早啲過嚟好過。起碼有杯咖啡飲下。係。旅遊咧點都係你要有咁上下城市先好行。我哋尋日都冇去湛江嘅海邊，其實嗰邊都好靚。好，仲有10零分鐘都冇啊！我哋就到港口碼頭啦，都唔叫碼頭啦，直頭叫港口啦。究竟係點咧？我哋跟住前邊嗰架粵 A 第一次嚟啊！電車。路上亦都開始見到多電車啦，咁個心就安樂好多，即係起碼知道冇行錯路啦，係嘛？海南島去過，但係你話咁樣去就第一次。揸車去真係第一次。係啊，坐飛機最快啦，1個鐘就到廣州。2嚿水嗰陣。200蚊咋？嗰時我哋平嗰時買嗰啲機票，不過而家應該可能唔得。難講。同埋呢邊都多高樓大廈喎，唔止先頭個鎮嗰度咁隔涉啊！都冇咩人買啊！咁啊，你睇呢啲全部都新樓嚟。啱啦，海港新港係咪？跟住 A 咁樣。因為你要睇佢買嗰條船票係邊個港新口？港有2個港口㗎。有2個港口啊嘛，即係買嗰時係2個港口。一個徐聞港。係徐聞港。就最基本嗰個。就小新能源車。哦，海港新港就新能源嘅，全部都係新能源車。哦，即係嗰邊都可以過嘅。都得，大小。預約咗就直行。哦，未預約車輛掉頭。未預約掉頭。掉頭掉去邊啊？叫人哋。走翻湛江咯。係啊。預約先至可以直行。預約先至好行啊！預約先好入嚟咁解咯。哦，即係你要網上買咗。嚇。哦，買咗船飛先得。咪繼續你嘅行程咯。底下啲商鋪唔係咁容易嚟㗎。咁啊唔係電車都可以行呢度，據我所知。至於係咪嘅我都唔知啊，因為電車睇人哋做嘢。哇！全部都係椰樹。矮腳椰樹。矮腳椰樹。哦，海啦！邊就係碼頭啦。睇到海啦已經。啊，蒙查查。蒙查查。係。先嗱，好似真係咗湖南咁啊！係嚟到呢度就有翻啲好多啦，啲天氣都好少少，近海邊啊嘛，畢竟。係啊，哇，好多椰子啊賣，哦，全部都係椰子啊，對面賣椰子。仲有充電添。去海南島先買椰子咯。係海南島先，幾多月你又傾呢？哦，跟住你。
車輛不得進港啊！走右線，超速向左行駛，進入私有道路。嗱，已預約新能源小車通道睇先，已預約小車通道，新能源車通道向左行駛，進入私有道路。應該係新能源車係通道，係係嘛？係啊！請關閉遠通道，小車通道全部一樣，一樣一樣。即係應該多車嘅時候就客貨車通道、超寬車通道、哦，嗰個係去嗰度停車，小車通道、海安新港售票處房車就呢度。散客啊！如果有散客就嗰度，散客係40幾蚊一個人車分。離，隨車人員你要落車。啊！我要落車咯喎！問下靚女先，跟住架新能源車就得啦，係嘛？嗱，喺度落車啦，啲人執嘢啦要，係嘛？哦，攞行李啦，行船飛啊，登陸嗰度係坐船嘅，要攞身份證嚟刷噶係嘛應該係啦。跟住呢個歌記士你落車。 ？415船飛啊，唔係好多人。好啦，終於我哋嚟到第一關，咁啊跟住架落車就得噶啦。咁啱先問咗保安哥哥睇身份證呢一站，後邊係點咧？阿保安哥哥話唔使落車嘅。係啊，佢話唔係個個港口係，哦就呢一個港口呢一度就新能源隨車人員唔使落車，哦因為佢有2個港口噶嘛。哦，咁係點咧？聽安排，聽安排啦聽安排，早啲嚟咁就得噶啦。咁反正我哋而家就排隊啦嚇，前邊都仲有3幾部車。攞身份證一查咁就得噶啦。係啊，望咗一眼咁係啊，啊，就網走。上買咗張票。嗱，呢度貨車裝緊船啦。有陣時係落緊船啊！慢啲，睇清楚。5號泊位呢度我。哋8號。哇，有啲，反正咩都要咁樣裝船去。6號泊位。我小新能源寫住係8號泊位嘅，哦，全部都係8號嘅新能源一堆呢度。綠源2號應該係啦。哦，啊，全部呢度喺晒排隊。新能源小車，跟住佢話8號泊位。好，哇，全部喺晒度啊！嗱，新能源。就跟住呢個啦嚇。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就陸續上船。咁咧，隨行人員即係個老婆啦嚇，喺嗰邊上船，上嗰條船。咁我咧應該係上呢條船，我估嘅啫嚇。係咪點咧？等陣會唔會再見翻咧？唔知。總之咧，跟大隊啊。佢原來係咁嘅，隔離嗰條隊啲車咧就上晒嚟，喺嗰度排住隊。咁工作人員就會指引你上去啦，好似呢個車咁樣，一路上一路上。咁啊上到去咧就按指引停低。咁點解新能源車要咁咧？其實好簡單，佢怕佢着火啊，因為新能源車會着火。咁如果你話有其他客人跟住着火咁嚟啦，大吉利是啊嚇。跟住呢個哥哥就會指引我哋咯。等咗片刻，咁咧就上到嚟呢度啦。呢度咧就跟住指引就得噶啦，都冇乜嘢嘅啫嚇。但係咧碼頭呢度好大風，好大。咁啊，可能等陣真係我要坐住呢條船上邊甲板呢度過去，先遇得翻個老婆啦。喺海上邊有冇信號咧？我都係唔知。哦，跟住咧有個司機哥哥啊，落嚟就揸住我部車上去。咁咧佢就叫我喺呢個位置啊，等2分鐘左右，佢泊好個車。呢個老師傅嚟嘅。嗱，好老實講啊，我咧貨車我見得多，咩花神我都見過嘅。船咧咁大部咧就真少見。風中凌亂，我幾驚呢部船開咗啊！其實咧，佢話呢部船咧係1150，但係依家咧1042啫喎，會唔會提早開船咧？我唔知㗎嚇。又或者係特斯拉過咗去嗰邊先咧，我都唔知。上嚟揾翻個老婆先。睇大船啊！據說成個船程咧需要90分鐘㗎。咁啊〜過嚟呢邊咧，佢淨係需要
帶啲食物就得㗎啦嚇。帶咗支水，而家揾翻個老婆先。呢度就係內倉，咁啊有杯麵嘅，哇咁樣嘅喎，哇好多人下咯喎。哦，仲有得斟熱水嘅，洗手間咁都幾齊全嗰啲嘢。唔見咗嘅咧，咁啊呢度就可以睇到對面條船咯，仲有車上緊啊！原來我先頭都以為上滿，嗱喺呢度睇到啊，其實完全未上滿嘅。咧根據指示啊，應該要關咗哨兵模式嘅。哦，仲有另外呢個 C 艙好似靚啲，咁啊老婆就喺呢度，咁啊喺呢度等啦，唔好出去外邊吹風啊嚇。到而家咧搞清楚啦嚇，呢一種叫海安港，叫人車分離。又話人車還車，呢個遠啲，遠少少啦。遠啲㗎嗰個遠。同埋咧密啲嘅感覺上，呢邊啊嚇啲船感覺啊嚇，嗰邊咧就新能源車，佢指定有啲船次係新能源車，有啲係新能源車不能上嘅。我所知道就係咁啦，因為正如之後所講，拍着火啊嘛，唔掂㗎嘛。咁樣換言之，我而家坐喺呢度咧，全部都係新能源車嘅司機嚟。即係你上去全部新能源車。啊嗰邊一定，呢邊未必有，呢邊有遊客㗎嘛。係咪？嗰邊係新能源車司機。即係咁新能源車咧，就係嗰隻船。係就係嗰隻船，嗰部冇一部唔係綠牌嘅。全部都係綠牌嘅。貨車就下邊呢度裝緊貨車，我之後睇見一部都未裝上嚟，仲喺度排緊隊，但係可以有裝貨車，嗰邊就冇貨車嘅。嗰邊係冇貨車嘅。冇貨車。咁至於新能源貨車點過去咧？咁我就唔知啦嚇，或者有都唔定嘅。喺度食杯麵咯，我仲帶埋電腦過嚟，諗住剪片添，睇怕難啲啦。難啊嚇！都可以嘅。都可以啊！呢度咧就有即食麵賣，10蚊一桶。咁啊，如果係外邊嗰啲平價超市就4蚊幾5蚊咯，咁一杯。咁仲有咧就有水賣添，礦泉水3蚊，可能好細樽啦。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1147，咁啊計劃1150開船，先頭個船咧已經係響咗0㗎啦。咁多人嘅喎，有啲人咧佢會瞓喺張凳度㗎，工作人員會過嚟驅趕㗎。佢話你唔得咁樣㗎，唔俾瞓住喺張凳度㗎，咁咯。咁啊，比想象中咧時間係一樣嘅。咧喺啲社交媒體度咧就猛咁又話，哎呀你都唔好去啦，揀用方案好差㗎，等咗8個鐘啊先去得到。嗱，事情係咁嘅，嗰部船咧你買咗飛你可以唔嚟，但係咧一裝滿車就走又或者夠鐘就走，應該係咁嘅。咁至於你又早咗嚟，好似我哋呢啲咁嘅懶穩陣嘅，係我嘅事啫。我可以校正最尾半個鐘頭先嚟㗎。佢係一裝滿係一裝滿就走，咁梗係早啲嚟好啦。我寧願喺個船呢度坐住都好過啦。喺度路上喺度驚喎，係咪？咁咧呢度差唔多開船啦，大概就用多2個鐘頭到，咁啊應該會上得翻我哋部車㗎啦。咁啊應該係3點鐘係嘛？我哋就可以去食下午茶咯，就啱好3點3老爸茶，正啊！計劃係咁嘅咁至於如果等人到我咧，我哋去買杯麵食咯。到我再講10蚊都唔係好離譜。咁同埋咧，先頭嗰部車嗰部船嗰啲車咪喺上邊嘅。咁佢有啲係會有哨兵系統嘅，即係你架車喐咧，佢就會叫噶嘛。原則上係要全部關晒㗎。咁有啲係其實而家新能源車咧，即係電車都係可以用手機遙控㗎啦。咁有啲人冇關啦，但係都會開船嘅，一路開一路嗰條船就猛咁喺度叫緊嗰啲車。我喺離咁遠都聽到。以為你偷喺度？係啊，以為有人偷車啊嘛。嗱，就係咁樣樣咯。仲有沖涼嘅呢度好似。好，我哋又嚟睇船啦。咦，架車唔見咗咯喎！裝住架車嗰條船唔見咗咯喎！呢度咧就係呢個應該叫咩？甲板啊嚇！
裝住我哋嘅車嗰部船咧唔見咗啦。我哋過翻嚟呢邊睇，好多人咧受不了呢種環境啊。據說呢個已經算比較好嘅船嚟㗎啦。咁咧係企咗出去外邊甲板呢度吹風㗎。咁我都嚟吹下風，睇下架船喐成點啦嚇。確實如此喎，喺度好緩慢咁行駛中。應該嗰度轉緊彎啊條船。另外咧呢邊咧就好多人喺度食下煙仔咁啦嚇，就可以望到個碼頭啊。好多船咧，呢就汽油車嘅，同埋都仲見到好多車喺度排緊隊。正前方咧好細嗰度啊，睇見咧排緊隊嗰啲咧就新能源車啦，排緊隊啊仲。仲有坐呢個船咧係可以帶寵物上嚟嘅喎，係啊，係允許啊帶狗狗上嚟嘅可以。哇！一望無際，咩都睇唔到嘅。依家呢應該喺個海嘅中間。另外咧船都搖得幾犀利啊！咁但係始終部船夠大咧，肯定冇問題。見到陸地啦嚇，係好清晰見到陸地嘅。我相信鏡頭正前方就係海南島嘅，唔係好耐啫喎。咁啊當然啦，要停定落得船，落得車，半個鐘頭。好彩嗱嚟到靠岸邊啊，已經見到個緩慢行駛中。咁靠岸邊梗係唔開得快㗎啦。不過咧天氣一般啲啊，同埋咧海南島都要着羽絨嘅。我着少咗衫。着少咗衫，我都着少咗衫。係啊。諗唔到呢度好似仲凍過廣州咁嘅咧嚇，又會咁樣嘅咧？仲凍過翻。早幾日廣州有一日中午熱鬼到。熱到非常啊！感受都有人獎我見。19攝氏度，但係重點係陰天。靠岸啦！我哋運車嗰部船就喺呢度啦。係啊，停住咗啦。綠源2號啊，全部都係新能源汽車、電車。咁佢係要等勾好部船，究竟係佢哋開落去啊，定係我哋走上去開咧？我哋走上去開好慢嘅喎。而家係佢開。應該係佢開嘅，我覺得係啊。乜條鎖匙喺我哋度？係咯，條鎖車匙喺我哋度喎。佢點開咧？真係唔知。仲係一個體驗嘅。如果你話嚟都係啊，坐飛機。為咗方便玩嘅話，一定係飛機最好。飛機最好。冇錯冇錯。你係坐船嚟嘅，真係。咁即使話等陣我落咗船，我仲要行過去嗰度俾條車匙，應該係佢哋嘅人開上去攞車，係嘛？好麻煩啊，其實。終於見到我哋啲車啦嚇，唔知揾唔揾得翻我部車喺邊咧？司機哥哥講話5號嘅，佢話靠埋邊嘅，不過唔知係嗰邊係5號定係呢邊係5號嘅。係啊，等多。係啊，泊船要需要一啲時間啊。呢部船咧載人咧差唔多落車啦，同埋咧睇見啊，應該就係嗰部。咁佢究竟點樣將啲車射落去咧？嗱，開下眼界。其實咧，好老實講啊，嚟到呢一個 moment 咧，我哋覺得開車嚟海南島並唔係一個好明智嘅選擇。但係你話作為一個人生嘅體驗咧，咁啊第日都起碼有得講下。哦，原來佢係咁樣，即係有得講啊，係嘛？咁咯，就係為體驗啫，人生都係。咁嗱，我估嘅咋嚇，佢應該係佢將咗分咗3部分，呢個係第一部分，啲車射晒落去，係咪？跟住第2部分，啲車射晒入去，跟住第3部分。成日等4車都煩啊！因為我估係咁嘅咋嚇。坐飛機係聰明好多嘅，睇嚟。開車嚟啊，好鬼笨嘅。開車嚟已經算快㗎啦，我哋一嚟到已經幾點鐘啊？9點幾10點。嗰啲嚟啊！哇！錢都唔好鬼嚟啊！貼錢啊，真係。真係啊！你又多人又剩。咁啊嗱，開始陸續落船㗎啦嚇！喂，落船咯喂，落船咯喂。
我睇得明啦，有啲早落咗船嘅乘客咧，已經上船揾翻自己部車啦，自己開落嚟嘅。佢應該係你肯定要等前面嗰啲走咗先得㗎，都耐㗎喎嚇。咁樣嘅，嗰度係人車匯合，即是話咧，老婆咧應該要喺嗰度等，然之後咧我哋喺度上船，上船攞翻自己部車，開始有人走啦，嗰個最早嗰部車，咁咧工作人員會喺嗰度指引，車行緊，人俾行，係咪？咁樣落船嘅，咁然之後呢度咧下邊都有車嘅，但係呢啲就係有車落咗船啦，哇，超多人，咁依家咧就咁嘅。我咧就自己上嚟呢度攞翻部車，咁司機哥哥啱先講過5號，咁揾下啦嚇，5號就係呢一條車道啦，咁慢慢揾下啦嚇。咁嘅喎，好多司機上咗嚟咯喎，哇！咁睇嚟真係好前喎嚇，應該就係前邊嗰部嘅，即係一路要行到去盡頭嘅。咁車間距咁細咧，我相信等陣出去嘅時候都係要做好分流先得。我終於上咗車啦，哇，靠到船尾咁滯嘅，等啦，只能係等啲車喐，工作人員指引，即係至少我左邊呢啲車出晒去先得，應該好快嘅啫。終於等到依家咧，車開始出去啦。咁喺最邊嗰行嘅車已經出咗去，咁我估嘅就係當剩低呢2行嘅車走埋之後，咪到我呢行啦。我哋到咗間茶居。終於到咗啦，咁係10點15分啦，唔好講朝頭早起身嗰啲啦，10點15分去到碼頭，係啦，8點15分出發嘅，係8點15分出發，即係由湛江出發。咁依家咧就2點半，2點半終於裝卸完畢啦，嗰啲車。其實咧船程好快，就係裝卸。係啦，坐船嘅時間短啊，等嗰下啊，船個半鐘，裝船耐啊，裝船耐啊，即係你要一部車放喺啲船度一格格，上仲耐過落嘅，因為人揸車其實幾快嘅，但係落咧要等所有人落晒船，係佢先至俾開，仲要一步一步落晒先。哇，真係耐啊！我哋都仲要唔係最尾嗰架車喎，中間喺先頭咧見到同我同一程咧，最後邊嗰個最近嗰個落船嗰個位咧，嗰部車大概都有係向住船頭。咁冇計啊！等啦，等到啲全部人開晒之後，佢先至走晒先得咯。同埋好多都係本地車牌嘅，同埋一個湛江車牌嘅過嚟，係啊。呢個湛江咯。都有一個深圳嘅。深圳。廣東佬唔多啊。廣州嘅好似真係唔見。喂，如果你咪話譬如好似住喺島上邊，出島都幾麻煩嘅。即係呢一種交通方式。你冇理由鋪去搭飛機嘅。係啊。咁你譬如你話開車話想話開去廣東咁樣，咁你真係下下都要坐船先得。怪唔得喺路上好少見海南島嘅車。進入海口啦，大城市咁啊，冇咩區別。湛江。係咯，同湛江冇咩區別咯。第一印象就兩邊都係椰子樹，一樣有電雞嘅。肯定有噶啦。咁同埋咧，即係而家未知啊，坐低先睇海口嘅樓價又係好瘋狂。係啊，海南島樓價好瘋狂，甚至乎係講係中國，呢度都唔叫內地嘅，知唔知啊？唔好咁講啦，總之中國大陸，呢度又唔算大陸喎。總之中國大城市炒樓係佢呢度先，仲早過深圳。但係炒得最瘋狂啊！廈門唔好計嗰啲小城市起到死城嗰種喎，唔講嗰種呢度係有人住嘅。不過如果俾我揀湛江同海口，我覺得會揀湛江，100%。係冇得傾。你話淨係一個上島都煩啊！好似嚟旅遊嘅都係東北人多喎，即係嗰啲內陸嗰啲多啊，廣東佬即係冇咩感覺都喺呢度。即係廣東嘅車牌都唔多見，好多外省車啊，咩黑龍江嗰啲吉林咩四川乜嘢嗰啲，凍啊佢哋嗰啲地方。廣東老實講真係
唉，去海南去馬來西亞仲快。唉，真係馬來西亞仲快。嗱，你坐飛機4個鐘，機程加埋個安檢6個鐘，我倒閉咗馬來西亞。又小紅書又啱，又今次又講得啱喎。佢話用咗8個鐘。佢講話去到碼頭數啊，嗰啲人真係睇下你點樣計啦。但係如果真係用時，真係要啊。咁啊，我嚟呢度用咗6個半鐘，同去一次馬來西亞冇咩區別，就係過咗個瓊州海峽，用咗6個半鐘。佢真係要整條橋先得㗎。上邊有高架路唔行嘅係都要喺底下行。哇！真係好多樓啊，起到。係啊，炒起身。東北嘢都，四川東北貴州嘢。終於嚟到啦，咁同大家總結一下先啦嚇。你好多怨言嘅，呻到樹杯落。我哋係8點半開車，8點15分開車，10點15分去到嗰個碼頭，咁啊一切搞掂咧就裝船，12點50分就開船，其實就係裝船內，一切都係裝船內，包括卸船都係，卸船已經係快過裝船噶啦嚇。個裝船咧，我估啊，因為佢要等齊人啊，卸船嘅時候咧，因為係司機自己開車好快，裝船嘅時候咧要佢嚟裝，因為你裝船嘅時候咧冇咁方便噶嘛，對唔準啲位噶嘛，到時喐咗撞咗隔離架車，佢哋要埋單噶嘛，邊個埋單啊？係嘛？咁我估係咁嘅。咁最主要係裝船時間太長啦，我哋就去食一啲當地嘅美食，就喺前邊嘅啫，飲下午茶咧，可以見到全國各地嘅車牌㗎瓊就係海南島啦，頭又見到有江西㗎啦，有即係新疆㗎啦，雲就係雲南咯，黑龍江好多外省，吉林幾乎成部車都係㗎，係嘛？成部船都係啊！成部船都係外省嘅，即係東北啊，仲要唔係外省啊！地圖軟件就喺呢度就顯示，睇下係咪啦？呢度仲有鹽焗雞。同大家講下古仔先啦。其實咧，海口啊，以前唔係海南島以前咧係屬於廣東省嘅。咁咧應該好似92年定幾時咧，佢就分開咗啦嚇。然之後咧咁啊獨立成省就叫海南省。咁有好多嘢咧係同我哋廣東啊嚇係源於一脈，但係又有啲嘢唔同嘅。而家就外省人多，廣東都外省人多，係嘛？咁但係呢度咧就會比廣東溫暖啲嘅啦。嗰度仲有個古廟啊，嗰度又係景點嚟㗎。景點啊，其實係啊，我哋食完嘢睇下景點再算啦嚇。邊嗰度叫崖州古城，我哋去啲叫春福茶店，仲有2分鐘。崖州古城就係呢度啦，等陣再睇啦。我哋梗係食咗嘢先啦。就係呢度啦。揸咁耐車嚟到呢度，有開咪好咯。有開啊！呢邊啲人飲茶咧就仲叻過我哋廣州人啊！春福茶店，哇！呢個時段3點3喎，都多人嘅。有煎餃有粥，呢度寫咗價錢啦。好正宗咁喎，咁樣。海南茶我哋去馬來西亞飲過。馬來西亞啲就新嘅，呢個現嘅，都係呢度傳過去。係，咁樣反覆沖泡出嚟。呢度師傅喺度整緊正宗檸檬茶啦，好正宗嘅喎，睇嚟。凍嘅，我係要檸檬茶，又點能夠唔凍咧？佢仲有個鎚喺度鎚嗰啲，佢唔止一杯嘅喎，睇嚟。呢個就係茶底，咁樣嘅，咁樣啦。啲老茶客喺度嘆緊下午茶，咁我攞我哋嘅飲品咯。
我哋揀啲咩食啊？粽啦，炸雞翼啦，梗係要啦，粽啦。拿個粽仲有嗰個三寶都好似幾好啊！三個啦。係啊。哦。一個是吧？一個。仲有嗰個咧咁辣咁樣嘅咧嚇。你嘅嘢食就到咗啦。佢呢個咧係甜嘅茶嚟嘅，凍檸茶。嗱，凍檸茶咧就咁嘅，個價格係4蚊一杯啊！佢就係冇奶嘅，哦，佢就係加糖嘅啫呢種。跟住上邊呢個咧就剔咗2個，咁咧應該咧嗰個呢一壺茶咧應該係7蚊嘅呢一壺，咁咧佢唔係淨係俾一杯你嘅喎，收7蚊喎，仲有呢度仲有一壺。哇！檸檬嘅啫。咁就係呢度，4蚊啊！你有冇飲過咁平嘅凍檸茶？我估應該呢個係16蚊嘅，我估嘅就係我真係唔知啊！我仲有呢兩個就都係8蚊啊！而海南呢邊都係咁樣食嘅，因為咧到夏天嘅時候，佢係比廣州、廣東應該係要更熱㗎，係嘛？但颱風又多，咁好多人咧就梗係飲食最緊要啦，肚餓啦我都應該要呢個係最貴嘅，係嘛？應該要係嘅。佢有肉丸嗰啲。哇，都幾大抽喎，嚇有骨嘅。哇，我見咧好多人咧仲喺度食啲麵包啊，又或者清補涼咁㗎。呢次細個同阿爸去飲茶食嗰啲排骨啦，不過細個就冇咁大籠。幾好食喎！嗰啲肉冇咁靚，係啊。仲幾好食添㗎，其實佢唔係好多發粉啊，佢唔係嗰啲發到醬晒嘅。呢個好真好食，加醬肚餓，幾多骨嗱，一路食嘅一路飲杯檸檬茶。咁佢下邊係有糖嘅，你飲嘅時候咧就一路攪開佢，咁就得㗎啦。餓到咩咁啊真係！個船又等得太耐。呢個種個顏色咁嘅。唔係佢有加豉油落去。或者豉油後加嘅，定係原先就係咁嘅色嘅咧？唔好理佢。係咯，佢裏邊咩餡嚟嘅？咁嘅喎，好有趣喎！豬肉餡嚟㗎。都幾過癮。同埋佢啲調味都唔算話太刺激，好鹹嗰種唔係嘅。我真係下邊呢啲就有糯米咧，啲色水冇咁深嘅，跟住再配上一啖檸檬茶。嗰邊就蛋糕真係睇下。今晚去食下啲夜市咁咪得啦，係嘛？夜市冇呢個咁好食。夜市全部都係全花樣嗰啲啊。哦，真係好特別啊！唔可以話難食，好食嘅。但係咧，相比之下，真係個蒸排骨好，個蒸排骨好。中山嗰個好食。呢個好過中山。純白糖加茶。係啊，你攞支管飲啊。英國人飲茶咪咁嘅咯，唔會好飲。嗱，如果你覺得甜嗰頭咧，再加啲茶落去咁就得㗎，唔會。再食個排骨。或者係芋頭。為數不多嘅芋頭。據説話咧，呢度啊，農曆新年期間嚟到咧，一個位都冇嘅，真係誇張嘅。咁咧原來係海南島啊，以前係隸屬廣東省㗎啦。到咗1988年咧，咁啊就係自己成立咗自己嘅省咯，然之後咧就係最年輕嘅省級行政區嚟嘅。去到以前咧，明朝、清朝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度都會有行政單位㗎啦，叫崖州啊。咁啊，崖州古城同以前隔離嗰個啊，同以前嘅清朝有冇咩聯繫咧？咁啊，等陣帶大家去睇下，有趣嘅。
咁樣加檸檬茶喎，4蚊喎，嚇咁又係凍嘅喎，呢個抵飲啊！仲有檸檬，啲冇檸檬都抵啦。嚟試下呢個啦，呢個醬汁咧，佢係俾咗2碟我哋嘅，即係每位客人都有。咁啊，呢啲係7蚊。 7蚊8蚊就係嗰個蒸排骨16咯。抵食喎，平喎，平過廣州好多。呢啲價錢啊，要去到番禺先有啊。個煎餃都好食，都好食。好餓真係。冇啊。翻到菠蘿油啊，菠蘿包。接落嚟咧就2個麵包啦，應該係收緊5蚊一個嘅嚇。係啊，同埋呢個我覺得會唔會係芥煙醬咧？咁樣係識水嘅喎，唔會預製啦嚇。係啊，落手啦好嘛，我係手乾淨嘅。我先頭見到嗰個叔叔攞筷子咁樣慢慢分開佢，都係成個嘅。哦，有餡嘅，5蚊仲有餡喎。5蚊仲有餡。係咯。睇嚟海南5蚊仲有餡喎，識食。識生活啊大佬。廣東人有啲錢。而家交通便利咗，所以即係多咗外省人嚟。我好記得㗎，我同大家講個古仔。個女3歲，仲要推住 BB 車嗰陣嚟過三亞一次。咁當時咧就已經講話好多嗰啲海鮮餐廳嘅劏客嘅。咁我哋都好小心㗎，但係都要食嘅。咁啊去到嗰個海鮮市場咧，咁咧我同老婆傾偈，梗係要用廣東話㗎啦。不過個老闆娘聽我哋用廣東話咧，就細細聲同佢講：嗱，呢個俾埋你啦咁樣。咁我哋就知係醒水啊，咩事啊？然之後咧，當日我哋喺三亞住嗰個民宿樓下，唔係嗰時冇咁多東北。係都有，但係有啦已經開始食早餐，就係食東北早餐嚟嘅。係啊。哦。咁同埋咧，嗱講下啲負面嘅嘢。當時啊，我講啊，好多年之前啦。咁因為我哋廣州人咧已經係好知要保護好自己財物㗎啦。咁咧喺褲袋你係唔會擺好多現金嘅。咁嗰日咧俾人打荷包，咁但係其實個褲袋係冇錢嘅，3蚊2蚊嗰啲準備坐巴士咯。哦，依家就肯定冇㗎啦嚇。我哋嗰次係去咗陵水啊。陵水係嘛？包到啦。哦。報團啦。係當時用報團去嘅，今次係自己揸車啊，咩都試下啦。係，但係如果你話玩得深入咧，咁啊梗係捉開車嘅。但係如果你想玩得方便，玩得你又得2日假，4、5日或者3。咁一定係坐飛機啊，唔使諗嘅。坐飛機冇得開車。如果我哋喺廣州出發，我頂得順嘅都要24小時先嚟得到呢度。係啊。開到湛江，你架車仲要入電，個人仲要食飯，嚟到呢度7個鐘嚟到呢度。咁咧你要就翻個時間，碼頭開船。由湛江嚟呢度就7個鐘啊！係啊，廣州嚟呢度唔係湛江嚟，湛江嚟2個鐘，去湛江5個鐘，上船再加4個鐘，1個鐘飛機。係啊，我最一出啦，裏邊係叉燒餡嚟嘅，係芥煙咧。唔出奇啊！你搣開佢。我搣開啊？你搣開。隨便。筷子行。調轉。係啦。硬嘅喎。係軟嘅。軟㗎。嗱，邊個蛋糕咩味？我哋肯定唔知啊。佢呢啲啊，即整啊，即日整啊，好鬼新鮮啊！哦。翻到去反而冇咁多啊，冇咁多呢啲啊蛋糕嗰啲點心。開估嘅時候到啦，試下先。呢一層。多成個，好鬆軟。我見佢本地嘅都嚟打包嘅。我食唔出係咪芥煙醬？唔似係嘅，但係唔難食啦。哇，好古早嗰種味。冇錯，老婆講得啱，古早味，啲好多科技啊擺落去，好新鮮，計啱條數啊，度到準嗰種嘅感覺嘅。嗱，一路食嘅一路要接住嘅，但係就唔係芥煙醬咯。香班埋佢哋啦。嗱，啲糖真係沉喺個底㗎，就算落熱茶咧，因為呢種飲法幾好啊。佢有奶茶。個糖墊喺個底，咁咧你想濃啲喎，即係甜啲喎，咁咪攪勻佢咯。老婆飲緊嗰個咧，飲呢啲茶咧唔會太濃，
佢唔係嗰啲好濃啊。今晚瞓唔瞓着唔知啦嚇，應該得吧嚇。睇又抵嘢啊！係啊，成半個檸檬，一個檸檬嚟喺度。半個啫，冇一個。不過佢細個呢啲檸檬。高嚟啊！有啊。有啊，好厚㗎。一個檸檬，佢冇多頭㗎嘛。而家差唔多4點，哇！下午茶時間啦，坐滿咁滯喎，戶外呢啲仲火爆喎。而家我哋咧就嚟行下個城牆啦，我覺得係冇咩行嘅，咁但係總唔能夠嚟到就喺個後門你都唔行啊，冇理由嘅，係嘛？佢裏邊係咁樣嘅，佢係一個好似寺廟咁嘅東西嚟嘅，呢度咧就收車嘅，升級改造中啊！佢寫住。嚟到呢度望下算啦嚇，就係咁樣樣啦。係咯，升級改造中變咗停車場收車嘅地方啊！咁樣啊？咁啊，既然嚟到呢度嘅唔上去，而且全部都係停車場，咁嚟到呢度又同大家講個古仔啊。其實海口咧，對於中國嘅汽車史啊，係畫上一筆好隆重嘅一筆嘅。咁啊，究竟係咩回事咧？我行喺度同大家慢慢講。當時咧就全國就冇政策嘅，就係點咧做進口車。嗱喺香港嘅觀眾啊，可能知道話進口車有咩咁巴閉嘅？香港梗係平啦，鬼唔知咩。香港都唔平。因為嗰個購置稅貴100%嘅。但係起碼有。以前中國內地咧就只有中國啦嚇，海南島。海口呢度係有指標嘅啫，最貴新加坡。咁咧即係其實即係咩意思咧？我係一個海口嘅大叔，咁咧我就有指標進口一個汽車入到嚟一款日本嘅汽車。咁其實好老實講，根本揸唔到咁多噶嘛，係咪先？買咗之後將佢變成一部二手車，一定要落咗地㗎嚇，賣翻俾廣州嗰個陳仔咁咧。好容易賺錢嘅當時，佢一定係要有當地居民先有資格申請1萬蚊一張。當時嗰張指標1萬蚊一張，你要做到嘅就係揾到客源就得㗎啦。你揾到客源，個客人已經全部揀好晒咩車㗎啦，你就係出個指標，簽個名，陳某某1萬。咁啊，海口咧喺呢個中國房地產咧，又係一筆好隆重嘅一筆嚟㗎嚇。有咩事咧？其實就係當時。中國啊，即係好少係會有商品房呢樣東西，即使有都好少會用嚟交易啊！即係買咗間屋點解要賣嘅咁樣？係啊，其實大概去到92、93年度啦，都開始蓬勃啦。海口咧就炒樓炒到哇瘋狂啊！唔係一日一個價，朝頭早同晏晝一個價。咁好多人佢唔係買嚟住啊嘛，就真係炒啦。宋代嘅建築。咁啊，後來咧先至去到廈門啊，諸如此類。咁佢係有冇咁多人住咧？咁就不得而知啦嚇。因為如果咧嗰陣醒目仔啊嚇，開始覺得海口炒樓都掂喎，咁樣跟住去炒咧，而家發咗，你係唔使攞錢出嚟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唔使攞錢出嚟，嗰下先至得人驚。咁但係當然咁樣係好唔健康㗎啦。所以先頭咧，我哋喺條路度咧都會見到好多起咗好多。哦，呢度係宋代嘅城牆係嘛？裝修緊。哦。裝修緊啊，仲唔知裝修。因為宋代嘅時候咧，有好多才子咧係俾人貶嚟海南呢度嘅。班人咧發配邊疆喎，邊疆都不但止，仲要嚟海口，咁就好陰功嘅嚇。同埋咧呢排唔見嗰個阿姨嘅，嗰個阿姨朝頭早喺我哋住嗰度咧，佢以前後生細個年輕嘅時候啊，就係嚟海南島呢邊開發生產㗎啦嚇。行啦，呢度變成停車場，有啲可惜。當年咧改革開放咧，好多人去好多地方唔同地方闖嘅，冇本事啲咧就去深圳，最有本事嗰啲咧遠啊嘛，越有本事啊嘛，嚟海南島。但係咧，大家都諗唔到。不過當然啦，呢啲嘢冇得咁講嘅嚇。因為我都知道咧，有幾位中國房地產嘅富豪咧，大人物咧，其實都係嚟過海南島開發嘅啫，捱日子。咁啊呢度嘅飲食習慣咧，同我哋廣州係真係差唔多嘅啫嚇。因為以前咧，1988年之前咧，仲係廣東省管住嘅時候咧，
佢哋咧就要望住廣州嘅嚇，即係省會啊嘛嚇。而家就到海口自己做省會咯，都好多湖南菜喎。內省菜。係啊，同埋停車場都好多。其實廣州都唔算差。嗱，譬如呢部咁衡陽嘅咯，係先頭嗰個揾得非常之好，仲有隻咁嘅寵物添，幾有趣。舊嗰輩啲文化好似我哋廣東係嘛，咁梗係啦，佢哋以前都係廣東人嚟啫嘛。誒一盅兩件啊，嘆下下午茶咁咯。哦。啊，飲完一個下午茶，兼早餐，兼中午飯，哇，都幾好。咁啊，50零蚊兩個人，都幾好。係啊，即係坐船嗰種厭悶都已經唉呀，已經冇晒啦，一掃而散啦。一定要有啲咩美食先得嘅，美食咧令到人嘅心情會變靚。一定要揾啲本地嘅美食。呢度嘅車牌係瓊 A 啊，叫得 A 嘅都係大城市嘅，就係海南島最大嘅城市，唔係三亞最大嘅城市，最大嘅城市係海口。唯一同其他城市最大嘅區別就係嗰啲綠化樹、椰子樹特別多。係啦，廣州啊芒果樹、榕樹。哦，呢邊啊咁喎，又走咗第二個方向。哇，好繁忙嘅交通，長堤路，江邊。海邊啊，唔係江邊。唔係，係江邊，未到江邊，佢有條江嘅。呢度叫濱江路，長堤啊，海口騎樓路街仲有500米。騎樓路街就係差唔多等於廣州上下九北京路嗰啲咯。哇，都好多人。好靚啊！遊客區啊，好密喎，又多人又多喎。遊客區啊。係啊，騎樓路街啦，係咪？就係呢度。北夜城。即將掉頭，然後走右邊兩車線。哦，全部都係騎樓。掉頭。其中有一間我哋想訂，全季。對面就江啦，對江嘅對面咧就係海啦。佢呢度中間仲有一條河。